Minnie 啊，今日帶大家嚟睇下呢個咁大咁靚嘅向南海景單位啊！去片。依間君臨天下嘅複式單位有2334尺，咁就4房雙套嘅。呢一個咁大嘅橫廳設計咧，擺乜嘢家私都完全冇問題啊！呢個係喺客飯廳旁邊嘅房間嚟嘅，佢係套房設計嚟嘅。咁老人家咧唔方便上落，都可以使用埋佢嚟做佢嘅休息嘅睡房㗎。我哋嚟到上面一層啦，呢一層咧有個偏廳啦，就好似我哋平時客飯廳咁大噶啦已經。最估唔到嘅咧，就係呢一個單位竟然有個桑拿房，門口都唔使出，就喺屋企可以焗到桑拿啦。呢一個單位另一個特點就係上方複式嘅所有空間都能夠望到全海景嘅。你睇下呢間主人房，三邊落床不但止，仲可以擺一張 king size 嘅大床，最後仲有一個好大嘅衣帽間。哇！個浴室竟然有埋淋浴同埋浴缸啊！呢種打卡式嘅向南海景單位，極高層先獨有㗎。下次見啦，拜拜。